原來係馬田史歌西斯寫俾佢嘅。我特別係喜歡聖母像俾轟炸到嗰場，吳宇森話：呢封信俾你嘅，阿燦。咁啊，同佢做一個假日王牌。有時候成條天橋都係聽住我哋嗰個 show 喎，好過癮嘅。David哥係啦，咁啊想問下你，即係其實你真係好多範數啦。咁除咗剪接啦、剪接啦，咁啊又有見你又有係咯音樂同配樂喎。其實嗰兩者嘅分別喺邊咧？其實最嗰個音樂即係我當時嘅崗位咧。如果你叫我音樂咧，其實就唔啱嘅，叫配樂嘅。因為音樂咧，你要一個配樂師、一個音樂師咧，作曲家咧作出嚟先叫做音樂嘅。就係英文啦，因為 music by 啊嘛。咁我唔係 music by，我都唔識作音樂嘅。識作你都唔想聽啦嚇，咁就當時係配樂。早期我擔任呢個角色咧，就係用啲 library music， 用啲配樂，有啲罐頭音樂，就係用低成本咧，就係配出嚟。譬如好似黃華琪導演嗰啲戲，交叉零蛋，係交叉零蛋嗰啲，拍拖更啊咁嗰啲。係咯。咁咧演變到咧音樂啦，就係音樂咧，就係其實音樂主要係顧嘉輝啊，或者係黃霑啊、羅大佑啊。個情形咧就係我就叫配樂，都係配樂。但係配樂咧係已經有佢哋幾個大師嗰啲作好嗰啲音樂咧，你係配落去，即係同個電影着衫。係。咁就有好多時咧，又講翻咧嗰陣時係趕，係咁要趕嘅。係。趕到咧，直情係冇時間俾你慢慢修飾啊，再作多一段啊。咁入邊有喺有限嘅資源咧，就係將成部電影咧，就個音樂咧就係作得企企理理咁樣。同埋好多時咧，就係因為趕嘅時間咧，就係佢哋收到嗰個版本嘅長度咧，同最終嘅長度咧係唔同啊。可能短咗，可能長咗。咁啊，我責任咧就變咗又要調整翻嗰段音樂，可能 cut 幾個巴，可能亦都加翻幾個巴喺度，嗰度就要常識啦。咁啊，嗰度加翻上去，咁就演變成咧就係配樂。其實咧就應該，如果你又講翻英文嘅個銜頭咧，叫 music editor，就音樂剪輯。係。咁佢哋俾面就叫配樂啫。咁但係同好多大師啊，黃霑啊、顧嘉輝啊。係咯。羅大佑哋啊、盧冠廷啊，咁佢哋嘅溝通都有係，因為呢度點樣？呢度係咪唔需要落音樂咧？呢度咁都有，亦都有個溝通係形成咧，就係大家咧一個分工，就令到嗰個音樂咧出彩嘅。咁亦都有好多個例子咧，就係等於話點樣將到現有嘅現成嘅有限嘅資源嘅音樂咧，就係配落去一部電影度咧，令到佢更加飽滿。係，咁就有好多時間係其實係幾好玩㗎。譬如嗰個年代咧，大家嗰個火喺個心度咧，咁啊包括阿黃霑啊，係全部係夜鬼嚟喎。到佢冇到2、3點鐘咧，啲靈感都未出嚟嘅。咁佢突然唪唥啦喺個琴度彈到啊，即刻叫阿老徐同我啦，或者咁樣，佢即刻去聽下，或者黎明請你不要落佢咁即刻彈到，咦啱喎，啱啊，幾點鐘啊而家？啱啊4點咯喎，4點啊，不如叫阿沙利。葉倩文啱啱收工啊，不如叫佢過嚟唱啦。葉倩文收工又嘣一聲4點幾又出過嚟又唱個黎明請你不又啱喎，繼續發展落去就係變咗成品啦咁樣，係咁樣啊嗰陣時大家嗰個一鼓作氣嗰個感覺啦。咁啊然後笑傲江湖啦嘛，你知啊阿黃老尖咪好多計噶嘛，隊啲酒得啦，然後所以你記得佢攞金像獎嗰年，佢咪喺台度咯。佢話《笑傲江湖》嗰個 melody 嗰個調子係咁樣作出嚟噶嘛。係因為 keyboard，佢由上邊掃又掃去左，然後又左掃翻去右就係《笑傲江湖》啊。點樣咧？又再掃落去又掃翻上去咁樣啊，好笑啊！講翻嗰陣時嗰個作戰方式啊，講翻嗰4個字啊。
做多過講，同埋嗰個默契好緊要啊！默契包括個演員，包括歌星啊，例如葉倩文啊、沙莉咁啊，你一打電話就過嚟幫我就唱。好玩嘅嗰年代，所以我成日點解話成日憧憬，成日嚮往嗰個年代嘅咧，即係一去不復返啊！真係有時種眼淚添，眼濕濕添。即係好似英雄本色咁啦，嗰隻好激昂嗰隻佢哋主題音樂咧，其實係咪已經俾咗幾個 mood 你哋㗎啦？係啊，嗰陣時我而家都有，我都有嗰個我個 collection 有成個完飽滿嘅英雄本色嘅配樂啊！佢好多㗎，佢有因為輕鬆啊，咚咚咚咚咚咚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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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後又好激昂啊咁啊，有㗎。佢嗰陣時係我記得嗰一役啊都好刺激啊，都好有滿足感。嗰一役阿輝哥同埋我同埋校長，我哋叫校長吳宇森喺個配音室。我記得嗰晚最終運嗰晚 last 一晚係8號風球啊。8號風球仲喺個配音室入邊，哇！淨係操到最後衝刺。咁然後配音室嗰度話8號風球喎，你哋好走咯喎，叫啲員工唔走冇勞工賠償喎。如果你唔走咧，自己翻屋企揼親咧，冇勞工賠償，因為我哋已經預告叫你翻屋企啊嘛。咁冇人走啊，冇人，全部喺度望住，因為嗰出戲實在係好睇。咁全部睇呢個 BB 仔誕生，其實真係好似 BB 仔誕生咁啊！我哋隔住錄音室個玻璃。咁又好似啲家長望住接生員咁樣望住睇住咁樣嗰個感覺嚟嘅，冇人翻屋企，咁就係成功地配完，然後嗰個風雨先可以翻屋企嘅，咁就一個里程碑嚟嗰度。咁我仲記得翻屋企之前咧就食宵夜，咁就喺美孚新村，我哋3個人石天老闆啦，校長啦，吳宇森同埋我就食宵夜，咁大家喺度不如猜個票房係幾多咯咁吳宇森第一個猜，吳宇森好保守，因為導演啊嘛，佢拍咗500幾萬，佢收到800萬，都佢好心滿意足啦。咁咧就令到佢石老闆話：我諗都佢因為有老闆咧心紅啊嘛，就我諗大概都係。1200到12萬咁啊！你又點啊 David？ 我真係睇我擦鞋啦，我話哇，我就咁好睇啊！1500萬咧係話得啩，3400個人，3個人都跌晒眼鏡。仲話又講翻午夜場反應喎，嗰晚午夜場反應一完咗之後咧，係有幾秒鐘靜晒㗎喎。吳宇森話死啦，冇反應嘅，然後。4-5秒鐘過後，哇！啲人拍晒手，直情係喝晒彩啊！嗰個經歷，嗰個戰役係令到好多輝煌嘅光景由嗰陣時出嚟嘅。嗰陣時，但係大家都係一鼓作氣嘅，同心合力嘅一個成果咯，係英雄本色。咁英雄本色之後英雄本色2啊，英雄本色3啊，喋血雙雄啊，喋血街頭啊，縱橫四海啊，辣手神探啊，咁甚至乎到2008年喺北京赤壁14年15年太平輪都同吳宇森校長並肩作戰。我覺得咧嗰陣時嗰個音樂咧，即係好帶動到嗰套戲啦，同埋即係好記得嘅嗰啲 melody， 唔知點解，即係係啊，係一個大氣候，就係你要一個思維，係因為我睇近年代無論係中西嘅電影咧，佢都好缺乏一個你好易記得嘅 melody 啊，無論係人物啊，同埋一個傳奇人物啊，你冇同埋一個片集又好，因為以前都好易記噶嘛 ，Rocky 嗰啲噔噔噔，嗱你都覺得噔噔噔。英雄本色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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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Mission Impossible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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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嗱，你又講翻 Mission Impossible，佢係幾個 note 啫喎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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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好正咯，啲咯，咁啊唔好講占士邦咧，占士邦又係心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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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3個 note 啫喎，係咪？但係近年咧就少咗呢種，我覺得，甚至乎 Batman 都好，電視咧就好似咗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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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Batman 咁樣喎，咁就我哋當年咧就係我唔知道，我可能係一個趨勢嚟嘅。
甚至乎白髮魔女啊，嗱，噏得出嘅喎，但係而家真係冇乜邊幾部喎，大佬真係求你啦，好多音樂師。定佢哋已經即係佢哋冇以前咁樣，真係諗到一個係可以代表嗰套戲，即係冇諗到一個真係一記得嗰個音，一聽到個音樂就諗到嗰套戲嗰種嘅做法。鐵臂雙雄，係咯。啊，講鐵臂雙雄有個古仔，講配樂嘅，咁就係 ending 嗰個古仔嘅。呢個就好有趣嘅呢個嘅經歷。咁樣就配到 ending 咧，呢班成歡官殺到入個教堂之後咧，入嚟咧，咁就打到七彩咧，拆報警咁就係啦。咁又再一拆，將個聖母像嘣一爆咗佢噶嘛。咁盧冠廷都有好多音樂噶啦，好正嗰啲音樂，好緊張等。咁啊，去到嗰個境界咧，咁就我突然間有個下晝，我就諗一諗，我就同阿校長吳宇森就講啦，都得嘅喎，都得喎。但係我哋係咪再去一個境界咧？因為吳宇森係一個基督徒嚟嘅，佢嗰啲宗教意識都好強啊。咁我覺得嗰個位置咧可以更上一層樓。咁又話就話可以更上一層樓，一話啫，你講啊？點樣搞啊？咁我話未諗到喎，暫時塞咗個腦喎。你又冇點心食啦，咁啊俾我收工翻屋企諗諗啦。咁啊，翻屋企諗嚟諗去，點樣將嗰個時刻咧，嗰個點咧，個要點咧，再提升一啲咧，更上一層樓咧。諗嚟諗唔到，喺個架度 CD 架度抄，依樣嗰樣都參考唔得，咁就差唔多咯喎，夜晚黑5點幾喎，咁我老婆就佢話去做彌撒啦，因為我老婆大細嘛，咁我陪佢去，我記得係漆咸道玫瑰堂做彌撒，咁啊好坐咗喺度，但係做彌撒嗰陣時，我嘅腦已經又係繼續喺度諗緊嗰啲點樣計上更上一層樓咧，諗唔到，咦？突然間個燈膽着咗咯，咁我同我老婆講，可唔可以走得嘛？走咩啊？做緊彌撒，我而家都未領聖體，走乜？我等完，一完咗即刻飛的士翻屋企，即刻一抄到我諗到嗰個音樂出嚟，咁即刻打電話俾阿吳宇森。話咁啊，聽日你遲1個鐘頭嚟，我 fix 啲音樂搞好，等你更上一層樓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好。咁咧，我揀到咩？揀到彌賽亞一段祭禮嗰啲音樂。咁啊！即刻放喺嗰個聖母像一爆嗰度，咁啊吳宇森嚟到一睇咧，前面係啲音樂好澎湃，嘣，一到一轟嗰個聖母像咧，我將啲音效啊、啲環境聲全部抹走晒，撳刪除晒，咁一打落去聖母像一散咧，就係嗰個彌賽亞。彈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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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彈，阿吳宇森睇完之後，我哋飲茶。咁啊，呢個大家都好滿足，因為嗰陣時大家有一個意念咧，就點樣抬高嗰個 level bar 個水準，就更上一層樓。咁即係有當然有好多因素刺激啊，包括係我老婆帶我睇去彌撒啊，諗啊教堂嗰個氣氛啊，嚟點樣 click 點樣開個竅啊？我覺得好做電影有啲咁嘅機會開呢個竅係好難得啊！咁然後咧，當9個月，我諗9個月少1年之後咧，喋血雙雄喺受到國際嘅欣賞啊！即係喺多倫多呢個電影節，即係發揚光大咧，咁好多外國嘅導演啊，荷里活嗰啲導演認識 The Killer 呢部戲咧，咁就包括有一日我有得剪緊辣手神探啦，咁阿校長啊吳宇森咧喺個門口度咁啊敲門，係咩事啊？有食點心啊咁啊，佢話咁手度咧有一封信啊。揸住封信啊！佢話嚟，我俾啲嘢睇。咁我去間辦公室度，俾我睇啊。咁啊，佢俾我睇，咁我嚟睇。哇！英文信嚟喎。原來係
馬田史哥西斯寫俾佢嘅。佢話Dear John，親愛的約翰，我呢個年紀咧都好少去戲院、電影院睇戲啦。咁我要睇嘅戲咧，多數都係叫我哋助手咧將個 copy 咧就係運嚟我嘅私人電影院度欣賞嘅。咁有一個下晝咧，我欣賞到一部好出彩嘅電影係你導演嘅，叫《喋血雙雄》。我非常之開心見到有部咁嘅電影作品，哇開心啦！未完下邊嗰句，特別係你嗰場聖母像俾轟炸到嗰場，我特別係喜歡嗰個 Messiah 嗰段音樂，特此話俾你聽。咁啊，然後吳宇森話：呢封信俾你嘅。我覺得就係從影電影嗰個生涯啊。即係間中有呢啲咁嘅鼓舞咧，就係好千金難買嘅。係嗰封信係好值得鼓舞。即係令你係啦，繼續去即係做得繼續去衝刺，就係個動力嚟嘅。係咯，動力。你又做埋電台嘅主持喎，嗰邊同阿燦哥啊。你不過好似你做先係嘛？即係你係我做先㗎嗰段時間咧，好怪嘅即係我哋講翻。嗰個年代咧，就係每樣都想試，每樣都想做，每樣都仲有一樣就係收音機係我哋長大一個情懷嚟嘅。聽電台啊，我哋有時好多時揸住原子粒收音機啊，聽收音機聽到天光啊，聽到BBC 新聞咁就嘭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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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天光啦嘛，望下窗啊已經天光啦。嗰個收音機陪我哋長大，咁一有做電台個機會咧，咁即刻唔好放過呢啲機會咯，更加做。我開始我自己做一個，我唔記得咗叫乜嘢，咩週末維威惠啊，咩咁嘅嘢嘅。咁啊後尾，因為我同阿燦都好熟，好老朋友啊嘛。咁啊後尾個監製話：做得咁好玩啊，不如雙拍檔啦嚟啦。咁我第一個諗嘅梗係廖偉雄啦，阿燦。咁啊同佢做一個假日王牌。本來有一日嘅，後尾實在好多聽眾，咁啊收聽率好高，咁咪做咗2日，禮拜日我叫假日王牌。咁嗰個假日王牌直情有時候你喺天橋塞車嗰段時段啊，你聽住成條天橋都係聽住我哋嗰個 show 喎，好過癮嘅。因為同阿燦做節目啊拍戲都好咧，係一個默契嚟嘅，我覺得好似一個拍檔，即係唔使點樣嘰哩咕嚕嘅。咁啊佢又好多思維，我又好多思維，大家諗。即係一坐低咁啊，好多直情水銀瀉地咁啊，直情嗰啲咕嚕講出嚟嘅。咁就係阿燦就係喺電視台嗰陣識佢，咁啊當然識得佢之後咧，係演呢個阿燦啦，廖偉雄演呢個燦，一彈一炮而紅咁，我好替佢開心。咁然後後尾就係發展到做電台，做完電台咧咁就轉過去做電視台啦，又話哎呀繼續咧，你承接電台嗰個笑嗰個元素咧，咁咪做嗰個笑聲救地球咁啦。大氣頂穿咗個窿，醫生也都唔知買緊朱古力定唔知要咩？離遠有2-3個細路都變咁走過嚟，啊笑聲救地球啊！乜錢我俾啊！即係嗰啲又係一種獎賞。不如搞部同日本合作嘅，叫做南北和咁。咁我同個日本副導演咧就講：啊，可唔可以同我攞可樂嚟？唔得，因為你個導演單冇喎嚇。